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講基地產嘅頻道，我係朱先生講基地產。咁今次介紹一個單位，就喺西沙路嘅村屋，呢條村就叫西徑村。咁就相中裏邊3層嘅全棟啦。咁佢可以有個閘嘅，咁啊泊架車入嚟呢個位，咁啊貼正屋隔離可以充電。洗衣機就擺依處啦。咁佢就花園就唔算好大，泊咗架車之後呢，其實得個大概露台咁大嘅花園嘅啫。好，我哋去睇一睇個單位啦。嗱，咁呢個單位嗰個賣點呢，就係佢就比較新啦，佢個外牆個風格就比較新穎啲、新潮啲嘅，同埋佢個 size 就1575尺，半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呢隻積咧就喺市場裏邊咧就比較少見嘅，因為佢又唔係小全棟嗰隻900尺、1200尺3層嗰隻，咁佢又可以再大多少少1575尺，又未大到去2100尺喎，所以呢隻 size 嘅單位係比較罕有嘅。咁如果佢嘅預算又唔想去到4萬幾，但係又未話想住到小全棟，又得嗰1萬零2萬蚊 budget 嘅話呢，即係可能中間嗰個價碼去到3萬5嘅預算呢，就會考慮呢啲單位嘅。咁呢種單位就食正嗰個客路呢，係中意又唔想太大，又想住全棟，但係又都唔想小全棟太細個間隔，嗰啲每層又太過細，咁中間可以攞到個平衡咯。因為睇開村屋嘅唔係大到2100尺，就小全棟得嗰個900尺、1200尺，咁呢就1575尺。我哋依家上去中間嗰層，中間嗰層呢，咁佢做咗2間房嘅。我哋睇咗尾房先嘛，尾房就比較細啦。佢又望翻出邊嘅車場景嘅尾房，但就不幸之處呢，就係隔離嗰個花園裝修緊，係鄰居嘅花園。咁嗰度可能都要搞幾個月嘅嗰啲位，隨時講緊。但係住落長租之後，佢裝修好，咁個出邊嘅環境相信會更加理想，因為佢個花園會好市正啦，出邊嘅環境都會企理啲嘅。個套房做埋個浴缸加企缸呢個位，咁佢都係連接個露台咯，兩邊都係全開揚，呢度接近落地玻璃嘅啦。好，我哋上埋頂樓嗰層睇睇。嗱，頂樓嗰層呢就有啲分別嘅，同中層佢做咗依間套房，另一間都係套房嚟嘅，雙套房嘅設計。頂樓嗰層都係3層電即式熱水爐啊，唔需要等。咁頂樓尾房呢度都係開揚嘅，尾房同中間嗰層嗰間尾房呢就大好多，因為佢有套廁。咁頭房就會細啲嘅，因為佢偷咗啲空間俾尾房嗰邊。同樣頭房都係全開揚啦，望返啲山景啊，企嶺下新圍啊。好，我哋上埋頂樓個天台嗰度。
天台就完全冇擋噶啦，連呢邊都望到 CVSC 嘅新地嗰個樓盤，前後有9000幾貨嗰度，但係仲未入得貨。背山面海啦，唯一一個缺點係有層樓咯，但係其他因素都幾理想嘅。新淨車道，車入花園可以充電，層樓新淨。